Hello， 大家好，我係 Howard 啊。Studio Display 咧就係 Apple 近年第二款原廠嘅 mon 啦。咁對上一款咧就係32寸嘅 Pro Display XDR 啊。咁就係一塊用咗 Mini LED 螢幕啦，6K 解像度，咁規格好勁啦。但係成39000嘅售價咧，亦都唔平嘅。而依家最新推出嘅呢一個 Studio Display 咧，就係賣緊12299嘅啫，咁就相對親民啲啦叫做。而佢咧除咗 sell 一個好好嘅觀影之外咧，呢個 mon 嘅聲嘅規格咧，亦都好勁嘅。咁今次嘅評測咧，我哋就會睇下呢一款新嘅 Apple 嘅 mon， 佢嘅影音體驗到底係點樣嘅。Studio Display 嘅外觀咧就係非常之 Apple 啊，咁就係一個鋁合金嘅機身啦，咁係一個好簡潔嘅底座啦，咁佢嘅背面咧就冇咗 Pro Display XDR 嗰啲密集恐懼症咁嘅散熱窿嘅，咁正面咧就係一個我諗好多 iMac 24寸用家都好羨慕嘅側邊框。Studio Display 咧就係一個27寸嘅5K 解像度螢幕嚟嘅，咁佢嘅像素密度咧就去到218 PPI 嘅。其實同 Pro Display XDR 咧係一樣嘅呢個像素密度，不過咧佢就只係一個 IPS 嘅 LCD panel 嚟嘅啫。咁最高亮度咧就係600 nits， 所以咧呢個 mon 咧就唔支援 HDR 嘅顯示啦。咁呢一個我覺得可能就係呢個 mon 最大嘅缺陷啦。咁而呢個 mon 嘅刷新率咧就係60 Hz 嘅，咁就支援 P3 嘅色域嘅。而除咗呢啲顯示上嘅 spec 之外咧，Studio Display 咧仲內置咗一個6喇叭嘅聲音系統啊，咁就分別有4個震動抵消低音嘅 woofer 啦，咁就可以提供到一個比較低失真嘅低頻嘅。仲有咧2個高音嘅喇叭嘅，咁就負責翻中高音啦。咁呢一套喇叭系統咧，其實仲支援到 Dolby Atmos 嘅音樂啦，同埋片嘅，亦都支援到空間音訊嘅。另外就係咧，佢個 mon 嘅頂其實仲有一個1200萬像素嘅超廣角相機嘅，咁就支援到 Center Stage 呢個功能嘅。咁喺連接方面咧，佢就係靠機背一個 Thunderbolt 3啦，同埋有3個 USB-C 嘅接口嘅。你都 feel 到啊，呢個 mon 係有好多唔同額外嘅功能嘅。咁所以咧，其實 Studio Display 咧就內置咗一個 A13嘅 SoC 啊。咁其實咧，我覺得好似差一個Operating System 俾佢咧，佢就已經變成咗一個27寸嘅 iMac 咁樣啦。今次咧我就揾咗睇過無數咁多靚電視啊、靚 projector 嘅小室同埋 Hugo 咧，一齊用呢個影音嘅角度去睇下呢一個 Studio Display 咧，佢嘅聲同埋畫嘅表現到底係點樣嘅。好，咁依家咧就 set 好咗個壇啦，揾埋小室同 Hugo 嚟啦，嚟試下呢一個 Studio Display 嘅影同埋音嘅效果係點樣嘅。冇錯。喺 Apple TV 入邊咧都買咗好多戲嘅 iTunes 啊，咁呢度咧就全部都係我嘅珍藏嚟嘅。咁而我嘅珍藏嘅要點咧就係佢減價嘅時候又有 4K Dolby Vision 咧，我就會入手噶啦。今日咧我哋要試呢一部嘅 Mac Studio 咧，就當然係要揾翻一啲 Atmos 嘅片啦。咁啊亦都係最高規格嘅。咁而家咧蜘蛛俠不戰無歸咧就會係呢一個最新嘅一個測試片啦。熄燈，開始。That might be one of the coolest things that's ever happened to me. But don't ever do that again. 太大聲啲，但係佢頂得住，我就係試下佢頂唔頂得住。因為呢啲如果喺房睇咧，好爆嘅。呢啲壓力測試啊嘛，呢件喇叭嘅壓力測試。試下佢出啲咩樣嚟聽啊！中低已經做到好似係冇個亮咯，冇個亮咯，係有個質喺度。佢就係做到個質地，即係呢下就係震咯。個質係好勁。佢攞呢啲咁細嘅咁嘅零件仔冚埋喺隻 mon 喺隻 mon 後邊啫喎，佢可以保持到個聲質。有亮就冇辦法啦。係 size 問題咯 size 嘅 matter。同埋佢喺佢咁有限嘅位置做到呢啲咁嘅聲音，其實好薄嘅啫。所以如果係咁咧，其實理論上啲電視係真係有本錢係可以做到嘅。即係佢唔做啫。
係啦，即係譬如好似 Samsung 啲 mon 就係咁樣一樣咁厚噶嘛。係。其實佢就係有本錢做得咁拉到最大嘅都唔會啊，不過當然佢唔會放。唔係咁，同埋電視其實佢尺寸上個 flexible 啲啊嘛，就係啊因為始終限制27寸就係啦。細咗。咁啱啱嗰幾套其實係咪你哋試開用嚟試機嘅壓力測試片咧？其實都可以咁講嘅，咁啊專登都揾咗幾套，即係平時一出就會，就算喺房入邊都會非常驚訝嘅幾套電影啦，即係《福特大戰法拉利》啦，同埋咧就係《Ready Player One》啦咁樣。專登我嚟試下呢隻 mon 嘅 Atmos 嘅聲效，同埋喺個畫質上面，其實我哋都覺得真係值得一講嘅。咁其實都有睇到蜘蛛俠啦，咁其實我覺得都幾 surprise，因為其實我唔知道佢嘅 spec 之前咧，我以為佢真係 HDR，因為佢出到嚟，譬如話啲夜景 Spiderman 嗰個夜景咧，後邊嗰啲火光、嗰啲燈光咧，其實你真係差唔多見到粒燈珠。我覺得佢個 contrast 俾到人會覺得好似有 HDR 嘅效果，佢個 contrast 會比較大嘅，我覺得。真正嘅 HDR 就會有嗰種光猛感啊，佢就會呢一 part 就會欠奉咗少少。冇錯，因為佢最高亮度都係差啲啲。佢將個 HDR 轉翻做 SDR 嗰個 mapping 咧，其實都算勁。譬如話係，我留意到譬如佢行咗出去個聖所出面咧，咁其實嗰度係個日景嚟㗎嘛。咁但係你見到其實佢後邊嗰啲高光位，譬如有啲雲嗰啲位咧，佢係一個 SDR 嘅 display 底下咧，你都見得到嗰啲嘢好 smooth。同埋我覺得有個位我之前可能都 miss 咗，因為 Spiderman 咧俾人打到佢。即係魂魄離開嗰陣時咧，佢嗰個 tingling，個 tingling 咧，見到係好似用翻漫畫喺度閃電嗰嚿嘢咧，喺個 mon 嗰度 show 翻出嚟。咁呢部分我覺得佢幾 impress。OK，冇錯。咁我自己睇咧，頭先Spiderman 嗰段咧，就最覺得隻 mon 都勁嘅咧，就係佢喺嗰個搶嗰個 box 啊。所以 box，因為大家如果留意個 box 入邊，其實係有好多光環啊，或者有好多燈光火著喺入邊嘅，因為我會見得到入邊嘅 detail 喺度出到嚟之餘咧，而且個對比度都非常之強勁。咁所以咧嗰一刻我都同 Hugo 即刻打咗個眼色，就係、是、喂呢一隻 mon 其實先唔好計佢嘅 spec，唔好理佢話出到啲乜先，但係佢可以出到 HDR 嘅性格出到嚟。咁變相咗我喺呢一隻即係咁細細嘅 mon 入邊，其實所睇到嘅畫質咧，如果喺一個日光嘅環照，即係喺一個日光嘅環境，屋企開晒燈嘅情況底下咧，其實我覺得咧，佢係一個非常之有質素嘅 mon 嚟嘅。咁但係當然啦，佢始終都係27寸啦。咁但係佢27寸就做到咁 detail 嘅解像度，所以你會見得到佢入邊嘅細節係可以保留得非常之勁。咁所以咧，我會覺得咧，佢以一部 LED mon 嘅 spec 嚟講咧，佢都算係咁噶啦，喺個光位做得唔錯嘅。咁當然黑位揦唔實呢個係正常嘅表現，但係我喺黑位即係啲上下黑邊度，我見唔到有滲光，呢樣嘢都係做得非常之好啊。咁啊，另外聲音方面我都想講下嘅，就係好似頭先你睇福特大戰法拉利咧，專登揾咗一開頭嗰段咧，就係由一個對白，跟住有個 engine 聲，去到一下彈翻現場嗰下，嗰一下咧，其實咧正常嚟講咧，如果我哋係一個真正嘅家庭影院咧，佢嗰個超低音咧一爆出嚟嘅時候咧，其實你係會有少少驚嘅感覺嘅。咁所以咧，頭先特登都喺呢一隻 mon 度試嘅。好老實講，佢冇可能出到嗰種嘅低頻，亦都冇可能出到嗰種亮感。但係咧，你喺呢一個咁細細嘅硬件配置底下咧，你會聽得到佢所有嘅應該有嘅量質感都俾翻晒你嘅。即係嗰啲高中低頻啊、人聲厚度啊、超低音出嚟嗰一下就冇咗啦。但係你會聽到，佢嘅質素，佢入邊嘅質量仍然想保持翻俾你嘅。而且最重要一樣嘢就係開到最大聲咧都冇拆音嘅。咁呢樣嘢我覺得都 OK 啊。咁啊，其實頭先我哋都有睇有 Ready Player One 其實試嘅目的都一樣，都係試一試個成個 speaker 嗰個壓力測試有幾勁。咁但係其實個情況咧一樣嘅，翻佢其實可以還原到啦，低音嗰部分咧去到中低嗰 part 嗰個質地都喺翻度。雖然話個亮感就唔會真係好似有個點一埋身嘅，但係出到嚟嗰個層次啊，嗰個 range 我覺得都係喺呢個咁細嘅一個尺寸嘅 mon 上面咧可以做得到嘅話，其實呢部分我覺得都幾犀利嘅。咁薄嘅 mon 入邊，佢要擺兩隻超低音，但係嗰啲超低音又談何容易俾個亮感你咧？即係基本上呢個係物理嘅反應嚟，冇可能做到。但係佢都俾到嗰一種聲你，咁叫做出到。咁我覺得都叫做交到功課㗎啦。我自己其實就試過佢嘅 Dolby Atmos 嘅，係啊，我覺得係佢係真係做到有少少天花同埋有少少後腦聲。咁你哋啱啱睇片又 feel 唔 feel 到嘅其實？
知道佢個 speaker 應該嗰兩個單元向下發射啦，但係感覺上佢個擴散感係都幾出奇地好。啲 track 咧係有啲雀仔天花飛嘅。咁其實如果你坐到譬如話可能 around 係啱啱好中間位 around 喺呢個位聽咧，你聽得到真係會個擴散感都幾強，真係 feel 得到個頂嗰度有啲嘢。Apple 佢同杜比合作咗咁多年，我覺得佢都應該攞咗好多 data， 會知道咧邊啲嘅頻率點樣走法，點樣去攞嗰個方向性，而去做翻嗰個效果出嚟。佢做得到咧，我就覺得唔係話好出奇嘅。咁但係佢做得到之餘，而做得啲聲係舒服嘅話咧，咁我都覺得佢係勁嘅。聲音啊同畫面，你哋大概點樣評分咧？畫面我覺得係勁嘅，不過喺27寸嚟講咧，就呢個價位我覺得咧就有啲傷確。咁但係佢係配電腦用啦，咁所以我覺得都有70分嘅，即係對我嚟講，如果淨係講隻 mon 啊，唔講佢入邊其他嘢。畫面方面我會俾多少分？我都會俾85分上下，因為其實我係好少見到一個50呢個 size 嘅5K mon，所以變咗啲畫面嘅密度都幾震撼到我。跟住聲音我覺得都有75分，低音係埋唔到身之後，其實大部分要嘅嘢其實佢都俾到我。即係其實我攞嚟睇戲啊，或者我甚至攞嚟做其實聽下歌嗰啲，其實我覺得呢個喇叭都唔差。你話真係變咗佢做日常家居娛樂中心咧，我絕對唔建議啦，因為27寸太細啦。即係在於我嚟講咧，55寸真係基本啦。咁所以如果你話你係一路做嘢一路娛樂，咁呢個我暫時嚟講嚇，如果同一類型嘅產品咧，我係未見過有一件嘢係可以咁全面，亦都可以 keep 得到個質素嘅，係唯獨是係而家 Apple 呢部機啫。其他所有牌子嘅電腦嘢，我係暫時未見過嘅。唔該晒兩位幫我哋試到呢部 Studio Display 嘅咁真啊，佢嘅影畫。好，咁我哋就總結啦。試用咗一段時間之後咧，我哋就覺得 Studio Display 咧，無論係喺影像嘅細緻度啦，定係色彩咧，其實都係 top notch 啊！咁我自己咧就特別中意佢內置嗰個 Dolby Atmos 嘅喇叭，因為佢就真係可以提供到一個都幾突出嘅 surround 嘅聲效。咁一般嘅電腦喇叭咧係做唔到嘅，就唔好講話啲 mon 內置嘅喇叭啦。咁佢其實除咗低頻嘅亮感唔夠之外咧，整體嘅聽感咧其實都有水準嘅。咁我覺得佢本身呢個 mon 嘅影音效果咧，相信都已經可以滿足到唔少人㗎啦。咁感覺Studio Display 最大嘅賣點咧，就係成個 package 啊。咁市面上都有一啲27寸嘅5K mon 嘅，不過佢內置埋超廣角嘅 webcam 啊、Dolby Atmos 嘅喇叭系統啊，咁咧應該就淨係得Studio Display 嘅啫，咁即係你可以將佢當係一個最簡潔嘅 desk 嘅 set up 啊，即係你擺個 mon 喺嗰張台度咧，就已經搞掂啦，連喇叭都唔使嘅。不過調翻轉嚟講，如果大家本身已經有一對唔錯嘅喇叭嘅話咧，Studio Display 嘅優勢咧就即刻降低咗唔少啦。咁值唔值得買咧，就睇你用得幾多呢個 Studio Display 嘅 package 入面嘅嘢啦。咁我自己就覺得其實呢個 mon 佢得60Hz 嘅 refresh rate 咧都還好嘅，可以接受嘅。反而如果佢可以有埋 mini LED 嘅 panel 咧，做到一個 HDR 嘅顯示效果咧，就已經係一個都幾完美嘅 package 嘅 mon 嚟㗎啦。咁其實最主要就係因為 Apple 自己嘅產品入面咧，就已經好多係支援晒 HDR，例如 iPhone 啦、MacBook Pro 啦，其實都有 HDR mon 㗎啦。咁你 iPhone 咧，甚至可以拍埋 HDR 嘅片添。咁作為一個 Studio 級嘅 display 咧，有埋 HDR 其實係一件好 make sense 嘅事嚟嘅。咁當然啦，咁如果佢有埋 mini LED 嘅 panel 嘅話咧，應該就唔會賣呢個價啦。咁所以佢都係一個取捨咁樣咯。大家又點樣睇呢一個嚟自 Apple 嘅 Studio Display 咧？咁就歡迎喺 comment 度咧，同我哋一齊傾下啦。咁今次條片咧就嚟到呢一度啦，記得 like 啦、subscribe 啦，同埋撳我通知鐘。咁我哋就下條片再見啦，拜拜。